講關於視覺先故仔嘅，咁我就做唐樹興啦。總言你第日起身更加唔舒服，個壓力更加大咗。心理就更多係從諗法嗰方面出發啦，即係你點樣睇問題啊？因為年紀大咧，好多時候嗰啲好似例如啊白內障啊，或者黃斑病變都係加多咗嘅。總之 deadline 之前一定交到貨俾你，依啲係職業寫手。大城小聚，逢星期一至五下午6:15。